大家好，又係我遠日空間 Jayden。好多業主咧，其實係有收納焦慮嘅。咁所謂嘅收納焦慮咧，就係永遠覺得放嘢唔夠地方放啊。呢度要打櫃，嗰度要打櫃，嚴重啲嘅床頭頂都要打櫃。講真啦，我遇到好多業主咧，其實都會有呢啲問題嘅。咁譬如話，電視櫃，我覺得做翻啲設計俾你啊，佢唔要，話要到頂嘅電視櫃，我一定要收晒啲嘢入去。我問佢哋有冇咁多嘢收啊？佢話你冇嚟，我就係要。咁好啦，咪做俾你啦。咁到佢主人房啦，喂，大佬，主人房氣派啲啦，係嘛？有班設計係咁啦，唔得我就唔要。咁到最後咧，成個空間咧就變到好似成個倉庫咁嘅，到處都係櫃。咁就真係要話俾大家聽啦，收納焦慮呢樣嘢咧，真係害斷捨離嘅。有陣時真係唔需要嘅嘢咧，掉咗佢，留翻多啲空間俾自己嘅生活，而唔係將所有嘅收納焦慮放喺你應該享受生活嘅空間入邊。呢個遠日空間，我係 Jayden，下次再同你講。想喺新年住新屋，諗下親戚朋友嚟拜年都開心啊！而家就開始預約設計，保證年前完工，旺季裝修早籌謀，細節落實唔使愁。快啲inbox我哋，免費量尺啦！